歡迎大家收睇 Wrinkle 啲 Bell。今日請咗嘉賓 Nanny 上嚟。咁咧，我哋今日嘅題目係啲咩咧？就係講奇門遁甲點樣可以混入去紋身嗰度，你哋可以幫你係咪催財啊？催吉避凶或者係增強運勢啊！咁我哋介紹下 Nanny 先啦。咁我本身識咗佢都好幾年㗎啦。咁因為佢咧就喺我鋪頭揾阿 Jimmy 紋身嘅，咁我從而我哋就認識咗啦。咁佢係亦都係一個水晶鋪嘅老闆娘啦，喺中環有2間鋪連埋一齊嘅，成日都有聯絡啦。因為我哋會中意啲 spiritual 嘅嘢同埋玄學嗰方面嘅嘢嘅。咁我知道你本身玄學係學咗啲乜嘢嘅？我跟阿邦師傅、陳定邦師傅學咗奇門遁甲啦、紫微斗數啦，同埋風水，即係基本上係3劍合齊。但係原來又可以將玄學融入去水晶。冇錯，因為其實玄學裏邊可能好多講咗風水啦。咁你知水晶就係能量嘅嘢。咁因為我啲客人全部都係揾水晶我嚟擺風水陣，所以水晶同玄學咧亦都係完全掛鈎。咁你點樣發現奇門遁甲原來係可以 mix 埋落去紋身嗰度嘅？因為其實我哋學奇門遁甲就知道，其實我哋用我哋嘅時辰八字啦，其實睇嗰個命盤咧，除咗代表咗我哋一生之外，亦都代表咗我哋身體唔同嘅部位。咁有時我哋可能用家居風水啊，去用一啲水晶陣去改變我哋嘅運勢。其實呢樣嘢可以 apply 落個身體度，直接用我哋嘅身體，因為其實我哋嘅身體先係我哋接觸100% 嘅地方嚟噶嘛。其實我哋嘅屋企唔係接觸100% 噶嘛，變咗我哋直接喺身體度去做一啲紋身，改變我哋嘅一啲氣場，咁自然就可以改變一啲運勢咯。即係可以因為我哋有時真係成日唔喺屋企，咁跟住之後有啲人又可能屋企擺唔到嘢，冇錯。因為同埋終身催財局我記得係唔可以喐佢噶嘛。係啦，最尷尬就係有時風水我哋要搬屋啦，我哋有時有貓狗又會喐到佢啦，咁有啲尷尬。咁不如直接紋喺自己身體上邊，咁就叫做最直接，因為我哋自己本身就係我哋最強嘅風水器皿嚟嘅。咁我想問下啦，咁我哋啲手腳頭嗰度係其實我哋係點樣去知道咩方位啊咁樣？譬如我哋一個奇門遁甲或者一個盤裏邊咧，我哋就會有9個格仔，大家都知道有9個宮位噶嘛。咁其實9個宮位咧，我哋最頂嗰個位其實咪代表咗我哋個頭咯，最左邊個格咪代表我哋左手咯，最左下角嗰格咪就代表我哋嘅左腳。咁但係當然可能睇緊嘅 YouTube 嘅朋友仔可能未必咁了解9個宮位裏邊其實係一個八卦嚟嘅。咁呢個好複雜，呢個問我係咩八卦嚟嘅咩？係一個八卦嚟嘅，係一個好複雜嘅人體圖嚟嘅。我以為係個9宮，跟住我記得邦師傅話嗱呢個有格，你成個人趴喺上面。係啦，咁其實就係一模一樣咯。其實一個八卦嚟嘅嗰9格，你唔知道？我知。咁好多人其實都聽過奇門遁甲嘅。咁你覺得奇門遁甲係嗰個得意之處、吸引你之處係乜嘢咧？譬如紫微斗數咁啦，我哋睇咗個命盤，你知道你一生大概會發生咩事，但係我哋好似冇嘢可以做，冇嘢可以改變。咁但係其實好似我哋催財咁樣啦，譬如我哋人生裏邊，我注定今年我揾到200萬，但其實咧都可以係100萬至250萬之間。我哋嘅命運裏邊冇確定一個數字，但係有個 range 㗎嘛。咁譬如我哋紋身去催財，我就只不過可以幫你攞到最盡啊。我哋唔係攞多㗎，我哋攞到最盡。即係注定咗係幾多就幾多㗎啦。但係有個 range 嘅 ，OK。咁我如果我顯化嗰啲，我有1000萬，即係好感恩。咁如果我冇咁樣，咪其實會諗多咗。你諗下，你會信咩？即係譬如我當啦，我好浮誇地，我好感恩我會有李嘉誠嗰副身家。咁你自己都知道你嘅前設，你知道我係唔會噶嘛，所以其實你心底裏根本唔相信。係。咁亦都喺個 range 裏邊，我哋真係有個界限嘅。咁有冇人即係譬如你啦，咁你而家係身上面9格都已經有晒奇門遁甲嘅陣㗎啦？又唔係9格，因為咧我哋一開盤出嚟咧，我哋最首要注意嘅就係，譬如有啲位置咧，我哋係要化嘅，化係催，即係化係行先過催嘅。即係譬如我自己啦，我人咧成日諗嘢諗得太多太遠。overthinking， 咁其實就係關於我右邊膊頭嘅嗰個格事嘅，咁我咪可以右邊膊頭紋2隻兔仔去化咗佢咯。咁我自然紋咗之後咧，我人咧慢啲，我嘅思考真係細膩咗，簡單啲，同埋冇咁 emo 咯。即係即係我都識少少嘅，但冇你咁勁。跟住之後即係4害係咪？係冇錯，因為我唔想呢個 term，因為同啲朋友仔一定唔係好識聽。係咪啊？所以我哋要即係其實係啦。如果即係你想大家了解更多咧，就可以揾佢去睇啦。咁我都可以。如果紋身嘅都 OK 嘅。咁紋咗之後，直頭係好明顯有個，喂，使唔使夾時辰嘅紋嘅時候？
你可以嘅，即係可以擇一個時辰去。不過催財又好似終身好似唔使係咪啊？只不過紋身嗰個過程你可以擇一個時辰。OK。係啦。咁因為你紋喺嗰個位嘛，咁啊梗係嗰個位嗰個氣場最好嗰陣時，即係嗰個九格嘅意思咯。我紋一個我覺得更加有意義就係我紋咗一個坎宮啊，或者唔明緊要嘅，我紋咗一個坎宮嗰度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嗰個位咧，我個神係騰蛇，咁呢個我哋先明啦嚇。咁咧我就直接將條蛇咧紋咗喺我嗰個坎宮呢個位後邊呢個位。咁因為呢個位係代表咗條蛇係代表咗我一啲靈性嘅增長咧。我紋完之後咧，我真係多咗一啲法力。呢個係即係好新鮮，上年咪就係專廟嗰條蛇咯。係咯。但係我紋呢條蛇之前，我係唔係因為奇門遁甲而紋嘅？我係紋完之後先發現我對翻我個盤。你明唔明我講咩啊？我明啊。係調翻轉嘅，但係同我盤啱啱對到啱啱合。哦，咁我都想提升下而家。我都要睇一睇嘅。你都改過啲紋身係咪？唔係啊，其實我都知我要紋啲咩，我要紋啲豬仔喺個肚墩嗰度啦，跟住之後係啦，因為我要化咗我啲四害，即係係咪好複雜？所以其實都唔使了解咁多啊，直接嚟即係問 consult 咗，跟住去紋。係啦，即係最方便。點樣係終身催財咧？譬如我係開個盤，終身催財我就入我哋嘅時辰八字啦，就係知道當一刻個邊年邊月邊日嗰個時辰嗰個星象係點係咪？係啦，咁我哋就用五行邊個係生旺你自己個本命咁解。運落去紋身啦，咁我做嘅時候我應該係點樣做好咧？即係譬如個客嚟到，即係個客人嚟到啊，我想搞個奇門遁甲 crossover 呢一個紋身嘅，咁我應該係就幫佢開個盤啦，咁然後應該係個程序應該係點？因為我幫過好多客做啦。係咩？咁其實佢哋嚟就係紋身前嚟揾我諮詢咯，咁咧我就俾晒9個格。佢譬如我會問咗佢先啦啊，其實你有啲咩特別想催，有咩想避，咁佢會略略講俾你知，譬如佢人生有啲咩特別棘，其實一開個盤咪會對翻咯。咁咧你想解決咗棘嘅嘢，因為紋身你唔會一下子紋晒咁多個地方噶嘛。咁有啲客話啊，我想解決咗譬如我人生一啲糾結嘅問題先，我哋就解咗呢個四害先。咁如果譬如話啊，我想催財，咁我就直接睇下邊一個五行生旺佢，我哋就紋一啲嘢去催財。咁通常咧，我個報告係一個9格嘅報告嚟，咁但係每一格佢自己再去揀。我會話俾佢知，你左手紋啲乜嘢係會旺啲乜嘢，右腳紋啲乜嘢可以化啲乜嘢，咁你自己再去決定咯，你想紋邊個先，或者邊個最重要咁樣咯。所以你建議係解決咗你啲棘先啦，定係催你想催嘅嘢先咧？我會建議解決咗棘嘅嘢先。係啊，我都覺得係。因為一個人我當你催好多財運啦，但其實你工作運係棘嘅。咁係咪尷尬？咁好辛苦咯。係啦，咁辛苦錢咯，咁我就會覺得解決咗棘住去賺錢，我真係唔想。因為有啲好重要㗎，嗰個四害位置亦都講緊你嗰部位嘅健康。譬如你係右邊膊頭有問題，咁你紋咗咧，你可能避得過嗰啲咁嘅斷手斷腳啊，嗰啲啊，或者啲傷害啊、痛症嘅問題啦。咁如果我想問下，啲圖案通常係啲乜嘢嘅物件嚟？係咪都係生肖咧？生肖嗰啲，所以咧就好靠你哋嘅工藝啦。因為有啲係好尷尬嘅，譬如真係有啲位咧，為咗增進財富，可能要喺右邊腳紋6條龍。喂呀，你叫我紋6條龍，我都覺得好尷尬。但係就係要靠紋身師嘅功力啦。你點樣可以 merge 到呢件事唔係我哋傳統諗嗰啲龍，但係你又可以變成一個圖案。我哋諗就係㗎啦，你哋諗就得係啦，你要同埋你知道你嗰件事後嚟化解就 O K。咁但係當然你靠紋身師嘅功力啦，呢個係之後有啲乜嘢要保養啊？即係 I mean 係會唔會可能有時紋得落一排啦，跟住好似冇乜點變化啦？咁我應該係點樣去 reboot 佢咧？有冇話呢啲？已經好勁㗎咯喎！紋落個身度已經係好勁嘅，長時間影響緊你嘅氣場。因為我哋人咧，除咗我哋嘅肉體，我哋有一個層叫做 aura，即係我哋嘅能量體。其實一個紋身咧，一紋落去身體嘅時候咧，整個氣場個 aura 係有一個震動，佢係一個好大嘅變化嘅。我覺得佢係勁過擺風水嘅。所以其實紋身咧都要好小心揀圖啊！真係哇！咁你其實咧呢個奇門遁甲同紋身咁真係好小心、好小心、好小心去決定。係嘅。因為紋咗喺落人哋度。係啦。跟住如果強化咗個四害，咪死真係。嗱，咁如果你諗下你唔知情之下，
其實你會發現點解有啲人可能紋完身有啲倒霉嘅？哦係啦，點解有啲人會覺得點解我紋咗啲身之後個人其實咧個個都有啲感覺？點解我紋咗一個身之後我就咁？因為其實佢係有改變嘛。喂，咁如果紋落其實紋老虎唔好噶嘛？其實係即係跟白虎啊紋住白嘛，虎係係咯啊係啊，不過睇下你個生命認唔認到啫。我有個客咧剪頭髮嘅，咁佢就紋咗隻老虎，咁佢係紋完之後先嚟揾我睇。我睇完之後一開出嚟啊，佢本身就係白虎嚟，所以佢頂得順。哦，係啦，佢頂得順，同埋佢紋嘅位置咧，剛好就係佢白虎個位。所以咧，其實真係咁巧。同埋睇佢做咩？會唔會啊？佢做老闆，所以 OK 嘅。佢要話事，佢要權威，咁都 OK 咯。哦，好彩啫！咁呢個題外話啦，咁我哋講緊奇門遁甲同紋身。咁紋身以你所知啦，我哋其實有咩紋唔好紋喺身上面嘅咧？大家都聽過左青龍右白虎啦，咁所以咧唔好，咁你咪唔好左白虎右青龍咯。我唔好調轉。係啦，不過睇下係咩啦，好尷尬嘅，因為譬如我哋有時真係右腳紋龍係好嘅，咁我覺得冇乜特別，係跟住嗰個命盤咧，咁就好準確㗎。咁仲有話譬如嗰啲神像啊、菩薩啊，好多人就覺得啦，紋呢啲因為佢咁大嘅官威啊，咁你係咪食得住咯？係。所以我雖然我好中意佛理嘅，但係我都唔會紋佛喺我身上。除非你本身已經係真係行善啊、受齋啊，即係你真係你侮辱啊，係啊，你真係如佛一樣，我覺得可以㗎。係，即係如果你譬如你紋咗佛嘅話，你有 sex 啊嗰啲啊，跟住你又好似好攞住人嘅名，係啦，好似好有啲唔 respect。係啊。係啦，不過以前嗰一派係中意紋呢啲噶嘛，即係好耐以前嗰啲80-90年代嗰時候係好中意紋嗰啲佛啊、菩薩啊、聖啊咁樣。咁另外啦，咁顏色嗰方面啊，因為我有時有啲客咧都好中意紋身，問我紋咩色好，然後佢決定唔到，咁我就幫佢開個白紙幫佢睇。你睇埋嗰個九格個五行，去幫佢揀顏色咯。我係就係咁睇八字啫。OK。即係我睇佢係強火啊、弱火或者強土啊、弱土，如果你可以決定咯。如果你可以仔細啲，咁你咪望下，譬如佢坎宮，你咪用藍色咯。即係我哋跟翻嗰個五行個顏色咯。哦。即係佢個頭，佢真係紋喺呢度，咁我哋紋離宮，我哋紋紫色咯、紅色咯、橙色咯，即係或者頸呢啲位都可以跟翻個五行嘅顏色，就一定冇錯。哦，咁樣，咁跟住譬如我有時好多人都分五行，譬如好少話有弱火強火，佢哋都唔係咁清楚嘅，就知道自己我火命啊，你強定弱啊嚇，乜有分嘅咩？唔知喎，係啦，陰定陽咁樣，原來都係有分別。我自己就係屬於弱火。我都係啊，我丙火嚟嘅。哦，係咩？我都係丙火喎。其實丙火有得睇嘅，即係你要感覺到嘅。係啦，丙火就係丙火。跟住我係好需要多啲火，因為我本身個火唔強啊嘛。咁我就會要多啲嘅呢一個紅色、橙色、紫色、綠色都係我需要嘅。咁跟住其實係有分嘅，咁啊可以大家嚟紋身嗰時都揾我去 check 一 check 睇下你係要咩顏色嘅紋身，因為我覺得好影響㗎。因為你嘅紋身係墨綠色㗎嘛。哦呀，係啊。你嘅紋身係彩色。係啊。我而家着啲衫今日都係有少少唔啱規矩嘅，不過我着咗條綠色嘅褲嘅。我都係綠色㗎，都係綠色。我發覺咧，你都好少着黑色啊嗰啲㗎嘛。好少。其實黑灰藍深藍你都好少着㗎嘛。因為其實譬如我幫客人做一啲療愈嘅，我都會叫佢一定要着白色衫。點解嘅？因為白色衫係一種正氣嘅顏色嚟嘅。咁黑色雖然大家顯瘦啫，但係咧佢係愛嚟吸負能量㗎嘛。咁如果你成個黑色嘅，咁你咪好容易吸到啲唔好嘅氣場。咁有冇話就譬如啦，我缺水，所以我就可以着黑色衫嚟提高我嘅運勢？我覺得車同銀包重要啲。哦。因為我哋呢啲咁 fashion 嘅人咧，你嘅顏色好阻礙咗我嘅，即係我自己咧 fashion 重要過顏色咯，仲要過嗰個運氣。都啱。我記得我前嗰排淨係着黑色、白色，跟住好深色嘅全黑嘅，跟住我係嗰一排係好 moody 嘅，唔知點解。不過你有冇留意我哋揀顏色嘅時候個衫啊，其實都係好在乎我哋個能量嗰個氣場咁啱係需要啲乜嘢。都係，你睇有啲人又突然間本來之前就唔中意藍色，跟住突然間又好中意。係啊，自己會識得去揾，就好似紋身一樣就係我真係試過撞過好多就係咧，佢本來佢已經紋中咗，佢嚟睇嘅時候佢根本一早紋中咗佢要嘅嘢咯。因為我哋人本身係有一個直覺力，
你其實係應該會揾到自己想要嘅嘢。不過你冇信心咪就可以困獸下咯。我呢排都突然間好中意啡色啊，唔知做乜嘢。我之前係最憎啡色㗎。嗱，啡色係底輪嘅顏色嚟㗎。底輪顏色真係個人冇乜方向感咯，有啲安全感。我缺咗突然間，所以我就係咁揾啲啡色。真係識嚟嘅咯，勁中意啡色啊！呢排唔知做乜嘢。跟住之後，你想穩定啲咯，一個 grounding 嘅顏色嚟。係啊。唔想咁跳脱啦。不過我都好似唔同咗少少，冇之前咁跳掣。我覺得自己係即係顏色就好奇怪喎，我覺得呢樣嘢。可能你啱啱轉大限啊，check 下個紫微盤先至。你啱啱轉大限。哇！你好煩，乜都知呢條友。因為你一轉大限，個人咧係會有少少奇怪嘅。咩叫轉大限？即係每10年，我哋人咧會10年一個故事，唔係講緊10年大運咩，唔係10年一個故事。咁但係每一個故事一轉嗰年咧，我每一個客都係㗎，嗰一年就會嚟睇紫微斗數㗎。因為佢話我唔知發生身體有啲咩事，總之覺得心緒不寧啦，覺得呢個世界同自己好似有少少脫鈎啦，覺得呢個唔係我自己啦。其實啱啱即係好似轉季啫嘛，我哋人生會轉季，一轉季咧你就會有濕疹係咪？會有皮膚乾，會有敏感，就係我哋人生都係會咁樣。係，我覺得我呢排冇乜方向，但係我又有方向。我記得 Jimmy 係轉緊大限。係咩？係我好似睇過，好似第一次我諗。我呢排係有啲嘢，但係我又冇乜嘢，但係我又唔知點解，好似有啲嘢。係啦，因為咧佢就係嗰啲咯，其實根本就冇嘢，但係硬係覺得有啲嘢。係啦，係呢種感覺。做咩事咧？我而家咩咧？我而家做緊嘢都幾好，但係我又覺得未到好，跟但係咧又懶得變好，又唔想咁。呢啲就係有啲轉運期就係咁樣。咁我而家呢個情況係應該睇紫微斗數。係啊。咁我嘅奇門遁甲係其實係解決啲咩嘅咧？因為急時，因為奇門遁甲唔使攞我時辰八字噶嘛，除非嗰個終身催財局噶嘛。係啦，其實奇門遁甲有啲咩特別咧？就係佢係愛嚟應急一啲你要急切嗱。假設我諗最 work 係咩咧？就係突然間有啲小人搞住你啦，咁我哋可以用呢個方法去擺啲嘢，令到個小人唔會再搞你。一啲好急性眼前嘅事，即係譬如話突然間小朋友考學校，我下個月就去考啦，我要急切要一啲能量嘅改變，我要急切嘅改變。咁仲有係譬如出去傾嘢啊嗰啲。係啊，或者有啲，因為以前佢係一種要你叫出行權，即係以前佢係幫皇帝出去打仗。咁譬如你要我哋人生而家都好似打仗咁嘛，有啲咩事情你要去做，我要見一個重要嘅會議，我要知道最好嘅方位、最好嘅時間去打仗，咁我哋又可以計算出嚟。仲有咧，仲有啲咩？譬如流年得唔得咧？但係得9格啫喎，點樣算12個月啊？得㗎，但係我覺得紫微斗數係精通啲，仔細好多，係啦。咁我就覺得奇門每一個術數有佢自己嘅強項。咁我覺得流年留翻俾紫微斗數。同埋我覺得好神奇嘅奇門遁甲就係，即係譬如有個朋友突然間問起咁樣啦，即係譬如有啲事情咁樣咧，係全部一開咗個盤到，哇！我完全係講緊你咯，冇管動啊，真係冇管動。問病就係開病。問感情就係開感情，係啦。因為我問因為我個朋友會唔會成功去到旅行咧？因為佢而家隻貓貓有病咁樣，一開喎。OK。跟住之後就冇管動。咁小事都問嘅。冇管動啊！咁小事都問嘅。唔係因為嗰個係 long trip 嚟嘅，所以即係係啦，跟係好重要。我自己好少幫自己開，我都開，我今朝都開過。即係我好少幫自己開，係因為咧奇門遁甲有70%咧，嗰個結論都係麻麻地嘅。係咩？係啊，有70%。70%，因為你諗下人生其實有70%都係不順利㗎。係，我有時都係好搞笑，自己開完見到，跟住就熄咗。當冇睇過。喂，咁多死害嘅。當冇睇過。當冇睇，不過今朝自己開咗一個，即係話點樣我啲事業點樣先會好啲咧？咁都 OK 喎，竟然嗰9格唔係好多死害。不過師傅話齋有死害唔驚，好似我有一次請姐姐啦，化解。我揀姐姐啫嘛，咁我揀個姐姐時候開出嚟，我呢個姐姐我中意，但開出嚟又係有死害啦，咁咪化咗佢咯。我最後都有請佢，因為即係我會覺得我睇完之後，我唔係想話完全俾呢啲嘢左右咗我。只不過我想解決咗，堅持我自己嘅決定。係，我記得邦邦都講過嘅，其實奇門遁甲唔係開完有幾準，而係佢嗰個化解。改變係改變先係個 key 咯。係啦，嗰個化解其實佢係，我記得佢有陰局啊、陽局啊咁樣啦，即係其實我哋喺好多個唔同嘅維度發生嘅事情。係
甚至乎可以令你跳去另一個維度。 Yes 係咯，喺另一個維度。係啦，我要另一個維度嘅結論。哇，好乸勁喎！完全係啱晒我哋呢啲好多相信宇宙同埋好多空間嘅人類啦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大概係奇門遁甲同埋點樣可以 match 落嘅紋身嗰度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去揾阿 Nanny 去睇奇門遁甲、紫微斗數咩都識㗎，佢呢條友。咁咧就可以揾完佢，知道整咩咧就可以揾我。咁我就會幫你諗啦，究竟我擺啲乜嘢喺你個身體上面啦，或者點樣 pattern 啦，點樣 design 啦，都可以揾我嘅。其實揾你有個好處，你知唔知嘛？因為我識，因為你明啊，即係譬如我同你講，我同個客講即係佢有啲咩要解，你一睇可能你就明，原來係因為咁樣。係。咁可能我唔係話講其他紋身師唔好啊，而係你可能其他紋身師唔係好明，點解你無啦啦要紋兩隻兔仔咧？可唔可以係兩隻貓仔啊？即係你反而好多矛盾喺度咯。係啊，正啊！多謝你啊！我哋一陣間，我哋下一集咧就會講咧。今年咧呢一個2026年馬年咧，究竟咧唔同嘅生肖啦，跟住之後應該用咩水晶嘅？冇錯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記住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，拜拜。